今日行大潭，今日行雙潭石澗啦。咁而家嚟到呢個巴度，咁咧呢兩日落大雨，睇下今日有冇嘢睇，因為我次次嚟都係冇水。咁啱啱一入嚟見到嗰個有瀑布，希望有水啦今次。咁跟住過兩日咧，又話個強風嚟啊！星期三啊，咁趁呢個強風嚟之前行一轉啊！哇，好多蝴蝶啊呢度，好靚啊！成扎蝴蝶，吸引到花嚟。到啦，到入口啊！呢度轉入去。淺水坳啊呢個。淺水灣坳啊。淺水灣坳。呢度轉落去。好，嚟到前面喺呢度路喺入落去。右邊呢度落去。呢個我知邊度咧？呢啲係嘛？哇！滿晒水啊！呢度滿晒水。我哋之前兩次都喺呢度落去嘅，而家簡直落唔到啊！游水落去，好誇張喎！嗱，而家兩邊滿晒水啦，之前喺度行過去，咁誇張。呢度有一個壩，哇都好犀利，好大水啊！因為我落咗兩日大雨，咁而家唔得啦，我哋要喺嗰個上面上去啊，因為呢度落唔到啦。之前呢度係石頭嚟噶，喺嗰度上去嗰個前啲落翻嚟。哇，好勁啊！咁啊，啱啱今日好陽光啦，就可以嚟啦。如果前兩日咧黃雨又即係大暴雨嚟唔到，但係而家係滿晒，滿到瀉。咁過兩日又話有個颶風嚟，咁啊今日啱啱有陽光，好正，繼續上去嗰度。嗱，而家呢度咁犀利啦，兩邊又滿晒啦。我哋之前係呢度行過去啦，下面石灘。咁而家上到去都唔知落唔到啦，而家試下上去先，睇下嗰度落唔到。如果深水落唔到去嘅，我嚟到呢度有個路口轉入去，因為下面落唔到去啦。咁呢度上去咧就係上個壩頂嘅呢條路，我哋喺右邊條小路入去，因為下面已經浸到滿晒，落唔到去。識游水都唔好啦，咁足，唔知睇唔睇到？浸滿晒啊！之前喺度落去係個石灘咁，我繼續行呢條山路出去先。前少少呢度可以落去啦，又冇咁深水，再前啲落都得。好啦，終於落到嚟啦！咁之前就喺前面一路行過嚟㗎，而家浸滿晒行唔到，咁而家喺山路呢邊落返嚟啊！前面有個瀑布，如果太大水都唔適宜行啊，因為咧始終有風險啊嘛。上面好大水啊！你要小心啊！嗰個位，上面嗰路太大，過唔到啊！而家啊，嗰啲水猛啊，收低路啊，收低啊，慢啲行。周圍真係好勁喎啲水，要小心啲喎。你自己講啦。
你個人踎低咪得咯，踎低個，再有咩必要嗰陣瞓得度咯，係濕。你啲做防水㗎啦，全部都。好犀利！超勁啊！停咗你下邊啊？呢度啊？我跟阿二佬喎，太深水啊嗰度。唔係你一單，我唔知游水。哇！真係超級大水啊！超級大水！好啦，真係要小心啲啊！水太勁啦！而家呢度好啲。繼續走。今日雖然大水，但係真係好正咯，因為我哋兩次嚟都係乾水咁滯，而家有啲水睇下。估唔到落嗰兩日大雨，琴晚開始停雨都係仲咁勁啊，犀利！
景都得嘅我。唔係。哇！呢個潭好深啊，要喺度過。嗰個潭都好深啊，前面。因為而家滿晒水。上翻山路。哇！前面好靚啊，前面嗰度嚟過幾次，即係今次最靚，未試過咁大水。雖然唔會係超級大水，但係今次係我嚟最大水嘅一次。因為咧唔會撞啱成日一落完雨即刻嚟噶嘛，又要約朋友，約啱個個都得閒。好，哇！嚟到呢度，睇下前面，好靚啊！有個大瀑布。哎，再行前啲先。喂，你唔游水啊？好大浪係咪？你坐高啲啊嘛，坐高啲啊嘛，嗰啲好深啊。係啊。嗰個可以接水。開始啊！OK啦，我到啦，我唔見啦，OK，一、二、三，OK。好。嗱，你幾個啊？嗱，你幾個啊？好嘢啊！可以攞皮嘅喎，攞皮嘅你睇。你嗰件衫唔使咁厚啊？影係嘛？唔好穿啊！長江游水？有啊，之前麻麻地啊。哦。個價位唔高。好。等陣我幫佢影埋先。哇！好爽啊你！哎呦，有泡泡喎！咩泡泡啊？有好多泡沫啦，係啲水流衝擊而成，即係呢度衝擊啲水流入走唔到。咁我而家再上去先，正。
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嚟咗幾次，第一次咁正，嚟咗幾次，次次都係冇水嘅。哇！呢度有個平面噶嘛，平面河啊，好正啊！繼續上。哇！真係一步還一步靚，估唔到咁靚啊！邊個位最好啊？收大個位啊！呢個行樓嗰度。OK。啊，至靚呢度啊，壯觀啊！
視頻緊啊！差唔多冇啦，我都。我頭先自己過嚟㗎。哇！呢個天池啊，幾靚呢個天池，幾喎！前面又有個大瀑布。哇！呢個大水潭，前面有個更靚嘅大瀑布，有冇咁靚啊？好誇張啊！哦，喂！好，而家呢度咧已經係尾聲㗎啦。咁而家上返去，喺呢度上返去已經係嗰個壩。一個上返去，都好勁啊！呢度啲水啊，好滿足啊！今日。大家個壩嗰度好犀利啊！嗰個我哋而家喺返呢度上去就得噶啦。呢度上去已經係嗰個有欄杆。哦，好勁呢度啊！呢個壩厲害啊，好難先會有水嘅呢度，幾勁！側邊都有水柱啊！景象嗰度幫我影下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行翻呢度後面上去，拍埋呢個壩就上去咯。我哋行到上去呢個集水區啊，滿瀉晒。咁我而家行翻出去啦，行翻落去。好啦，而家下面就係我哋頭先啱啱行過嗰個雙潭石間。我哋而家出翻去，我哋出翻去啦。我學你啦。我都驚。咁我哋今日好滿足嘅，因為咧太靚啦，嗰個瀑布，因為落咗幾日暴雨。而家我哋行翻出去大南搭車，呢個就係好難得有咁好嘅機會啊！好，都係咁先，拜拜。咁我哋而家回程啦，今日咧好滿足啊，因為實在好靚，落咗幾日大雨。咁咧，其實咧都有啲難度，驚俾水沖走，但係冇，好感恩。咁而家我哋出翻去啦，好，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